好啊！咁今日咧就講我嘅 haul 啦。咁近排都收到好多 Squishy 嘅，咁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睇我嘅 haul 片嘅，係咪？耶！但係咧我啲 vlog 咧就冇人睇啦，真係好 sad 咯。我好俾心機去剪㗎，希望大家會翻去睇啦。因為其實我剪唔係即係真係為咗你哋嘅，都係我自己即係當係回憶咁樣啦。即係可以俾自己遲啲再睇翻咁樣咯，係咯，所以大家去睇下啦，俾心機剪嘅。好啦，咁我廢話不再説，咁我而家講下我嘅呢幾個禮拜收到嘅 Squishy 啦，其實都幾多下，sell完之後又再買咯，唉，好 sad。之後呢隻啦，呢隻係多得我覺得呢個係最 Squishy 嘅同埋最可愛咯，就係比我想象中大咯。跟住咧，仲有呢隻啦，呢個係 Squishy。因為咧我啲 package 嗰啲嘢咧俾你執晒之後放咗喺呢個箱度啦，所以就喺度抄出。咁就送咗呢個袋俾我啦，係超級靚啊！係之後我中意阿愁啦，之後就送咗呢個阿愁嘅tote bag 俾我啦，係好靚咯。好啦，等我擺埋一邊先。之後咧，佢咧我冇買過佢嘢嘅喎。之後咧，佢送咗勁多嘢俾我咯。我唔知做乜事，佢買俾咗3支阿愁唔係 Inside House 嘅筆俾我啦，4支啊係。有阿錯唔係有阿珍啦，之後有阿愁啦，之後呢個係邊個？呢個係阿樂啦，同埋呢個係乒乓嘅，係好靚咯，真係我都唔捨得用，我仲 keep 住個 package 因為真係唔捨得用咯。係啦，咁咧之後咧仲有啦，之後唔知做咩事送勁多嘢俾我，但我冇喺佢度買過嘢，因為其實我係佢話想送嗰個阿愁嘅袋俾我，跟住點知送埋勁多嘢俾我咯，真係勁感動咯！佢送咗阿愁嘅 Jimmy Jimmy 啦，佢送咗呢隻Rare Squishy 啦，跟住咧仲有呢個阿愁啦。雖然我知道係 fake 嘅，不過我覺得冇所謂，其實同真嘅冇分別咯。真嗰啲係超貴咯，唔知百幾蚊隻，我見過黐線，即係啲人太中意啦，即係有啲人炒高個價嚟買，真係黐線。好啦，之後咧佢就送咗呢一 pack 嘅類似鬼口水啦，但係我有攞佢出嚟啦，就比較黐咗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唔知點解，所以我就冇攞出嚟，純粹喺度咁樣演咯。唔知鬼口水定拉麵膠，即係類似啲嘢啦，我唔識分咯。係啦，跟住咧仲有黐線，佢俾咗5包俾 Squishy 咯。跟住咧仲送咗呢啲啦，傻蛋啦，都勁 Squishy 嗰個。跟住仲有呢個啦。之後呢個係勁想要好耐咯，跟住送咗佢送俾我，之後咁值錢喎，唔係咯，全部都爛咩？跟住呢個係勁 rare 咯，好冇？即係我覺得我想要啦。係拉特嘅，不過佢好大陣嗰啲叫咩？嗰啲膠味啊！我係青山出嚟嘅，仲有呢個啦，勁 Squishy 饅頭仔，隔離咧就有人喺度嘈，咪嘈啊！係啦，之後咧仲送咗一 pair 俾我，我癲啊！咁咧就送咗呢隻係特別 Squishy 咯，唔知做乜事啊，送勁多嘢俾我，跟住仲有呢個啦，呢個波波足球，係啦，之後呢個係嘅呢個咩啊 Water Squishy 啦，金錢 Water Squishy 啦，都係仲有。即係呢個魷魚嘅嘅唔知花啊，唔知啲草好靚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好之後咧就再講下咧，我喺HK Squishy Base 咧都買咗啲 Squishy 嘅，咁咧就有呢個啦，呢個係我買勁多嘢都係300幾蚊咯，買咗呢個啦，咩品？正啊，真係好 Squishy，大家睇下。唔知。
姆樂園嘅 post 啦，係老母樂園。我照譯嘅簡卡先。佢呢度咧寫住 Mother Garden 老母樂園，耶係啦，就咁啦，唔使理我啦。跟住就好 squishy 啦，呢個都算疏少 squishy 啦。之後咧仲有細細，哇都係咩嘅？即係好 squishy 好疏嘅。係啦，跟住就買咗咩？係啦，買咗呢個啦。呢個其實我本身好耐之前都想買，不過就覺得太大嚿，咁佢賣得好平，咁我就買咗啦。之後咧係都有少少回彈嘅，大家可以睇到。係啊，好啦 ，Dorayaki 啦，都係好係啦。今日太多嘢做，所以嗨咗呢種事，做到神經質。之後咧就喺Hi Squishy 啦 ，Chloe 啦，佢嗰度買咗啲 Squishy，又即係買咗1嚿，跟住佢又送咗2嚿，唔知做乜，係咯，又送啲好 rare 嘅 Squishy 俾我啦。因為有呢個啦，大家要睇住呢個真係頂級嘅 Squishy 啊！唔知我自己講咩，係唔會彈翻上嚟，我呢度睇唔到。我校咗呢個閃光燈俾大家睇啦，真係咧正到痹啊！係冇 press 冇 deflex 係回得勁啊！見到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之後咧講佢送咗啲咩 Squishy 俾我啦，咁佢就送咗呢隻啦。佢送 Hello Kitty 東粒俾我，其實我係想買咯，跟住佢送咗俾我咯，咩料？好啦，咁佢就送咗啲 Hello Kitty 東粒俾我啦。我應該暫時唔想放，因為即係嗰啲 Hello Kitty 東粒勁辛苦，佢喺我個心碎咗先。佢喺度呼叫緊我帶翻佢翻屋企。主人，快啲帶翻我翻屋企啦！所以咧，我就算啦，佢哋係唔會翻轉頭，咁我就買個第隻去安撫我對 Hello Kitty 嘅心情咯。我唔知我自己講咩，係啦，應該唔 sell 住嘅我都唔知。跟住咧，佢就送咗呢個啦，呢個。佢之後中意俾我試啦，之後送咗呢個俾我試係笨嘅，係啦，係咪好多咪黐線 Poo 嘅pumpkin 啦，買5隻咯，係勁想儲20隻咯，直想，因為每隻都勁 squishy 㗎。好啦，我 show 俾大家睇，大家唔好咁葡萄啊，知唔知？好，睇先。呢隻係勁 squishy 啦，好一隻，之後第2隻，跟住第3隻，係勁慢回彈，之後就第4隻，係咪好慢咧？我冇校慢鏡嘅，話俾你知，跟住仲有一隻。係咪好想要呢？之後咧仲買咗啲比較大嘅 Squishy 啦，因為所以冇放喺個 Squishy box 度。咁咧就有呢個Cutie Creative 嘅啦，係買個 set 咧係超平咯，係平到爆，所以就買咗啦。仲要咁啱有我2隻想要嘅 Squishy，呢個啦。之後咧仲有呢條鰻魚啦，係好 Squishy 鰻魚，睇住。都算幾 squishy 啦，等佢買平啲超長咯。mini loaf 啦，買咗個 mini loaf，佢都係超級咁 squishy 啦。哦，好，係啦，佢係好勁爆 squishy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咪又要校閃光燈，因為我而家係勁夜拍啦，係啦，唔 show 啦，呢啲大家都知嘅。之後咧，我仲買咗其他嘢，但係唔係 squishy 啦，就係買咗呢個 inside out 嘅 paper 嘅，好靚咯！我揾咗佢好耐啦，之前Joycelyn 啦都有買嘅，但係佢唔係買晒成 set，有冇話手冇呢個，但係而家多咗呢3隻，唔知大家會唔會想要啦？跟住係買咗一 set，我仲未寫拆佢咯，係超靚咯！跟住咧仲有啦，我買咗2隻嘅 Olaf 啦。
同埋 Snowgees 啦，超靚咯。跟住我本來買一隻嘅，但係因為嗰個人想要，我想幫佢買埋啦，但係佢最後喺人哋買咗，咁唔緊要啦，遲啲再 sell 翻出嚟啦。係超得意咯，啲 Snowgees 喺隔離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勁可愛啊！所以咧就買咗兩個，咁一個應該會 sell 翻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會買啦，到時我會開 post 講嘅，係啦。咁咧應該跟住咧我唔記得講，之前就係 Audrey 嗰個買咗呢隻 Baby Ram 啦，呢個波幅啦，係啦。其實咧我最想介紹嘅咧就係我啲之前喺韓國買嗰啲 BTS 嗰啲咧，嗰啲相咯，係超級之型仔咯，同香港買嗰啲周邊咧嗰啲嘢咧係超級唔同咯，即係清好多同埋靚仔好多咯。雖然唔係官方嘅，但係我覺得都好清好靚。仲有邊個咧 ？J-Hope 啊，好靚仔啊！佢都好靚仔啊，全部都好中意我。跟住咧瘋狂到我仲買咗專輯咯，即係《花樣年華2》咧，我買咗兩本咯，唔同即係唔同色嘅，所以啲相應該都好唔同，好靚仔啊！等我睇下先，有冇？我個小卡係佢咯，如果有人可以同我換到正角就好啦。黐線，我講乜嘢？正角好靚仔，雖然全部都中意，但係最中意係 V 同埋正角咯。跟住藍色嗰本應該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但係都係花樣年華2啦。係啦，之後仲有花樣年華1嘅，都係勁靚仔咯，都係抽到 Jin 咯，唔知做咩事。我個 friend 係勁中意 Jin 咯，靚仔啊 J-Hope 正，係啦。咁咧今次咧就發晒 Jin 好靚仔啊！好靚仔啊！好靚仔啊！邊個最靚仔？邊個最靚仔？話俾我知。我知道㗎啦，全部都好靚仔嘅。跟住咧，其實仲有一本啦，就係一類似雜誌啦，全部都係BTS 嘅。係咁咧，又係花樣年華2啦，即係最新。超大個啊！好感動，勁靚仔啊，係嘛？超級靚仔，係勁大塊佢哋塊面咯。show 係咪超靚仔咧正角，我講乜嘢啊？正角，同埋呢個係Redmond， 跟住見面，跟住 Suga 都好靚仔啊，同埋 J-Hope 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好攰啊！拍完之後，我彎住條腰拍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我要瞓覺啦，再見，拜拜。記住 like，subscribe，知唔知係咪我冰你？同埋咧，記得 follow Curious Sale 啊，我 sell 好多 squishy 啊喺嗰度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，實你啊！好啦，係咁先啦，再見啊咁多位，拜拜。下條片可能都係 vlog 咯，希望大家會睇。唔係我真係喊俾你睇。